食個簡單嘅早餐先，入邊有啲 frozen 嘅 mixed berry 啦，有豆奶啦，有 protein 粉啦，同埋有呢個 protein cereal。今朝唔食包啦，因為一陣間會食成個 pizza， 好多包啊！梳毛咩啫？梳頭。哎呀！隔咗一陣之後，佢都係忍唔住瞓咗啦。頭先仲眼望望嘅，然後呢個呢？平時咧就係咁樣行落去Tree House 嘅，不過行到半路咧就會經過 Fiata 嗰條街㗎，突然間曬起嚟，成日都覺得呢埲牆係有壓迫感。大館個大貨車擋住咗添。其實冇幾耐之前，我老豆同媽咪先至嚟過，佢哋話訂位易咗喎，咁大家就再踴躍啲嚟下啦。呢度係我第一次坐嘅位嚟嘅，好似係。自己都要睇翻片先記得。圍住咗呢個框框，幾得意。唔知可唔可以坐翻呢個位？坐出邊係有少少嘈，但係咧又少咗個音樂聲。我而家轉咗diet咧，但係呢度係任你 order 乜嘢，即係點樣配搭都得嘅，佢都會做到。有陣時佢哋都會 post 一啲好搞笑嘅 order，即係類似10倍番茄咁樣嗰啲。係啊，咁所以你哋同佢講清楚你想點就 OK 㗎啦。有啲咩唔食啊嗰啲，係啊，我已經知道我個 pizza 上面會有啲咩啦。本來諗住好似抽盲盒咁嘅，即係淨係話俾你聽我唔要啲咩嘛。咁但係佢都有問一問我，呢啲 O 唔 OK 啊咁樣。今日帶咗佢哋，呢個係用嚟扣住我2個袋嘅，點解知襯咗我個色？update 下啲獎啊！我都幾肯定咧 ，as long as Fiata 存在咧，我都唔會食第二間 pizza 噶啦，我唔會嘥 quota。一嚟就係呢度可以對應到我嘅 diet 啦，二嚟就係我真心喜歡老闆同埋呢度嘅員工都好善良。難以相信我已經半年冇嚟，其實以我嘅喜愛程度應該每個月都嚟，但係呢個人就係 hea 咗咯。有好多我中意嘅地方咧，照理我都應該係幫襯得多啲嘅，但係有陣時就 hea 下 hea 下咁多個月冇嚟啦咁樣，都係睇翻個 calendar 先知，因為我會 mark 低㗎嘛，去過邊度。係啊，另外先講起有間中意嘅 cafe， 可能今年淨係去過2次咯，跟住而家年尾啦。本來諗住可以好似嗰啲魔法陣咁樣企喺中間，但係唔得咯，佢太肥啦。有亞枝竹啦 ，black olives 啦，番茄底，哇，好靚仔啊！話說咧，我生日咧，嗱，你而家睇緊呢個係生日正日啊嘛，我就冇許願嘅，因為即係你希望一啲嘢咧，如果係一啲善意或者好嘅嘢，你係應該每日甚至乎每分每刻，你都喺度希望緊㗎嘛。即係譬如世界和平啊，譬如自己嘅智慧可以增長，做一個再好啲嘅人啊，呢啲嘢你係應該 keep 住要 remind 自己㗎嘛。因為你唔係希望咻一聲你就好似變法術咁樣變咗有智慧或者變咗世界和平，你係要做啲嘢去行去嗰個願望嗰個終點㗎嘛。即係你想做一個好人，咁然後你就要行動上你要做一個好人，你先至會行到去呢一個終點㗎。即係好似你想學鋼琴，咁你唔係坐喺度，我希望我成為一個鋼琴家，我希望我識彈琴，唔係咁㗎嘛。你係要去學琴，然後你要去練琴，你先至會識彈琴㗎嘛。咁所以咧，生日許願咧，你只不過係 set 一個目標，話俾自己聽，好啦，我而家願望係咁啦，我要做啲嘢啦。其實係咁解咯，而唔係話我希望我身體健康，咁你 fit 一聲你就身體健康，明唔明啊？所以咧，我嗰日咧係冇特別許一個願嘅，我啲願望係24小時 running 嘅。
希望大家多啲幫襯Viata，跟住叫你個 pizza 嘅時候都可以叫一啲冇芝士嘅 pizza，係好好味嘅。第二間我唔敢講啦嚇，呢一間好味嘅，嘗試下食冇芝士嘅 pizza，你會滿意。咁咧因為佢哋用嘅番茄咧都係靚番茄啦，都係意大利運過嚟嘅靚嘢啦，佢哋啲菜都係靚菜啦，咁所以你唔會若有所失㗎。你真係試下唔食芝士啦。我成日都好想講嗰啲芝士同埋牛奶點樣嚟，但係我唔講啦，你自己去 find out 啦。多俾人讓翻張台出嚟先。有一間咁窄嘅茶店喺呢度，有個鋪位喺呢個位我都唔知。食完飯就返屋企㗎啦，冇特別地方想去喎，但係想行路咯。因為行路其實唔係必然喎。我成日都會諗啊，我80歲嘅時候對腳會係點嘅呢？會唔會仲係行得咁自如呢？又或者甚至乎我自己有冇80歲呢？冇人會知，係咪先？所以而家個身體係任何狀態就珍惜同埋好好咁樣運用佢啦。呢排成日經過見到，覺得影得幾靚嘅其中一張，另外一張係彭秀慧啊。其實前嗰排仲有金銅 poster 我都覺得好靚，不過就冇影低，因為日日經過都見到。我而家拍開片就影下俾大家睇。每次揀士多啤梨都好頭痛，因為全部個樣都好靚，跟住全部都想攞。但係咧，我係唔知佢哋每個牌子嘅分別嘅。我見到紅卜卜我就攞噶啦。最後係兩款都買咗嘅，一陣間睇下有咩分別先。Hello， 寶貝，唔記得封翻張膠，好彩冇人嘔啫。哇 ！Hello， 啡啡，如夢初醒啊！有冇人聽過啊？彭羚嘅《如夢初醒》。似乎係一個冇頭冇尾嘅 vlog 喎，係咪啊？因為我已經做嘢做到完全唔記得影下個晚餐，同埋而家都比我平時食晚餐嘅時間夜啦。唉，我今日係冇遇到自己放假嘅，只不過係唔使返鋪頭咯。但係我係有做嘢嘅。呢啲係屋企人俾我嘅利是。唔得，我要繼續食啦。好啦，食甜品啦，食埋繼續工作。Kimi， Hi， 你又坐咗我個位啦，係咪啊？我而家坐咗喺呢個 cushion 嘅邊緣啦，又。哇，好香啊！好香花生醬味，花生醬朱古力餅，整咗好多，雪咗喺雪櫃。好啦，有返個 proper 少少嘅結尾啦，多謝大家陪伴咗我一日啦，我陪你，你陪我咁樣啦。咁就希望大家全部人身體健康，同埋智慧越嚟越高，好冇？越嚟越少煩惱。